大家早晨，歡迎返到嚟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傾一個好入心入肺嘅話題。其實好多人都試過，就係當我哋攞到一啲成就或者被讚賞嘅時候，心入面反而會有一種好強烈嘅不安感，覺得我唔配擁有呢啲成功，甚至覺得自己只係好彩，遲早會俾人拆穿我係冒牌貨。今日我好開心可以請到 Dr. Charles 一齊同我哋深挖一下呢一種心情。Charles 你好啊。Kathy 你好，多謝你邀請我。其實你啱啱講嗰種感覺喺心理學上面有一個好出名嘅名，叫做冒牌者症候群 （Imposter Syndrome）。其實咧，根據 BBC 之前一篇關於心理健康嘅專題報導，研究發現全球有接近70%嘅人喺人生入面嘅某個階段都曾經經歷過呢種我唔配嘅感覺。佢哋唔係唔叻啊，相反，好多時係一啲外界眼中非常優秀，甚至係 high achievers 嘅人，佢哋先會咁樣諗。我哋成日以為成功係應該帶嚟喜悅，但對於呢群人嚟講，成功反而係一種壓力，因為佢哋覺得自己嘅實力 match 唔到個明星。正如我哋成日睇到一啲好成功嘅 CEO 或者藝術家，佢哋背後其實充滿咗 self-doubt。呢種心態其實好值得我哋去溫柔咁對待，因為佢反映咗我哋內心對完美嘅一種執着，同埋對於失敗嘅極度恐懼。Kathy， 你平時工作咁出色，唔知你有冇過呢種瞬間啊？真係有啊 Charles， 聽你咁講，我心入面真係好有共鳴。有時當大家讚我個 podcast 做得好，或者嘉賓讚我問得深入，我第一反應唔係開心，而係會諗，係咪我今日好彩呢？係咪我下次就做唔返咁好呢？嗰種驚被拆穿嘅壓力真係會令人好墮。係啊，呢種不安感就好似影隨隨形咁。係啊，呢種驚俾人拆穿嘅感覺，其實係源於我哋將成功定義得太狹窄嘅。喺香港呢個咁競爭激烈嘅社會呢，明報之前都有報導過呢關於年輕專業人士嘅心理壓力，提到好多人覺得一定要做到100分先至叫成功，如果只係做到90分，或者過程中有少少運氣成分，佢哋就會覺得自己係呃人嘅。其實呢，大家要明白 luck 永遠係成功嘅一部分。但係能夠接住嗰份運氣，係需要你之前付出過無數嘅努力。ENFJ 嘅，我成日都會想話俾大家聽，你嘅價值係唔需要透過完美去證明嘅。好多時我哋對自己太過嚴苛 ，too hard on ourselves， 我哋會將自己嘅弱點攞去同人哋嘅優點比，呢個本身就係一個唔公平嘅比較。如果你覺得自己唔配，其實可能係因為你心底入邊嗰個超人形象太高，高到連你自己都覺得唔真實。我諗大家試下將 focus 由我做唔做到完美轉移去我喺呢個過程中學到啲咩嘅，慢慢你就會發現你所擁有嘅其實都係你值得擁有嘅。接住運氣都係一種實力，呢句真係好有力量。但我有時會諗，點解我哋會咁驚承認自己嘅優秀呢？係咪因為我哋細個嗰陣，屋企人或者老師教我哋要謙卑，令到我哋覺得一旦認咗自己呢，就係自大，就係唔好？你講得好啱 Kathy， 呢個真係同我哋嘅成長背景同埋文化有好大關係。喺我哋嘅文化入面，謙卑係美德，但有時過咗火位就會變成自我否定。我哋細個可能聽得最多嘅係唔好咁沙塵啦，你有今日都係好彩咋。久而久之，我哋內化咗呢啲聲。當我哋真係成功嘅時候，嗰把聲就會出嚟。你憑咩啊？其實我想分享一個 concept 俾大家，就係 growth mindset。當你覺得自己唔配嘅時候，其實你係用緊一套 fixed mindset 去睇自己，覺得能力係天生嘅，一係有，一係冇。但如果你明白人係會進步嘅，今日嘅成功係你過去累積嘅成果，而你仲有空間去進步，你就唔會咁驚被拆穿。你要學識去 embrace 嗰份唔確定性。係啊，我哋每個人都係喺邊學邊做入邊成長。如果你覺得自己係冒牌貨，其實代表你正處於一個你以前未去過嘅高度，呢個係一個成長嘅 sign 嚟㗎。所以下次再有呢種感覺，不如試下同自己講，雖然我覺得好驚，但我會試下同呢份成功相處下。原來唔配嘅感覺反而係一個進步嘅信號，真係好中意呢個角度。但 Charles， 如果我依家正處於嗰種好焦慮、好驚失敗嘅狀態，我有啲咩具體嘅方法可以即刻令自己舒服啲？呢個問題好實用。第一，我建議大家寫一個證據清單 fact sheet。當你覺得自己唔配嘅時候，攞張紙出嚟，寫低你為咗呢件事付出過嘅實際行動，例如你開咗幾多次會，睇咗幾多資料，解決咗咩難題。當你睇翻呢啲事實，你個腦就會慢慢由感性嘅恐懼轉翻去理性嘅分析。第二就係揾人傾，正如 Kathy 你今日同我傾咁，
當你將嗰份我好驚啊講出嚟嘅時候，你會發現原來你身邊好多人都一樣有呢種感覺。呢種 universal experience 會令你覺得自己唔係異類，心理負擔會輕好多。最後我要強調一個 point， 就係 self-compassion， 對自己溫柔啲。你要想象下，如果係你最好嘅朋友同你講佢覺得自己唔配，你會同佢講咩？你一定會鼓勵佢、安慰佢，對唔對？咁點解你唔可以用同樣嘅溫柔去對待你自己呢？係啊，其實你已經做得好好啦。聽完 Charles 你咁講，我真係覺得心入邊有一股暖流。原來對自己溫柔，先係克服我唔配最強大嘅武器。好多謝你今日嘅分享，令我同聽眾都學識點樣去擁抱自己嘅成功。喺結束之前 ，Charles 你可唔可以俾2到3個反思問題，等大家翻去諗下？當然可以嘅。我諗大家試下問自己：第一，如果你依家所得到嘅成功真係一個意外，咁點解呢個意外會發生喺你身上，而唔係其他人？你做咗啲咩去接住呢個運氣？第二，如果你容許自己承認自己其實幾叻，你會驚發生啲咩事？嗰種恐懼係真實嘅，定係想像出嚟嘅？第三，如果你嘅好朋友都同你有一樣嘅成就，你會唔會覺得佢唔配？如果唔會，咁點解你會對自己咁刻薄呢？希望大家可以透過呢幾個問題揾翻內心嗰份踏實感。多謝 Charles， 呢幾個問題真係好值得我哋靜落嚟慢慢諗。如果你都覺得自己唔配擁有成功，希望今日呢集可以俾到你一點溫暖同啟發。記得 like 同 share 俾你身邊嗰位成日常常懷疑自己嘅朋友。我哋下集查找智慧再見。